今日金曲奖呢，咧报道咧看到，在各台客家歌曲创作比赛当中，都拿到当到好成绩嘅刘永昌。今日係用羅樹獻技兩種專輯，而為咗最佳行業歌手，然後最佳行業專輯兩隻獎項。劉永昌對傳統音樂兩條羅樹擔白，仲入嚟設計性啊，並融合傳統嘅現代嘅兩條路，對兩擺嘅音樂實踐當中展開。係啊，嘅傳詞就行啊，就行啊，不卡變啊，變掃一下就一年就。音樂嘅靈感就係對無聽嘅創意來嘅，這個來就係行路嘅，不卡富圈嘅茶園就係劉永昌最大嘅創作空間。轉到工作室，劉永昌專心嘅創作歌曲，希望到高尚地度，老其上嘅客家傳統音樂轉變成感動人嘅力量。嘅重點就係你要做嘅有故事嘅人，因為現代嘅呢下現代嘅客家嘅創作上一。頭擺嘅劉永昌仲係用國外嘅音樂做學習嘅對象，到聽嘅教工樂團嘅歌曲過後，本期動態嘅震撼。原來上行人喊唔好聽嘅客家傳統音樂文化，竟然唔到底嘅就佔依嚟假嘅新關度。我就看到佢用嘅傳統嘅樂器落去做人客家音樂嘅搖滾嘅方式去做音樂，我就想到哎喲，傳統嘅樂器、傳統嘅音樂用會按好聽。入擺得到金曲獎一位嘅肯定，劉永昌同強嘅講歡喜，韓國會繼續堅持客家音樂創作嘅路。surprise！ 唔過我會繼續練唱歌啦，唱個好較準，唱到較自然嘅。啲傳統音樂一條路數好，劉永昌設定表演自家嘅創意，韓國融合傳統老現代一條路，就頭一擺嘅音樂實踐地度開始。客家新聞羅安塔投言報道。